我係環保爸爸 Norman。喺今次嘅工作坊裏邊咧，我哋用咗好多唔同廢棄咗嘅木材咧，做咗好多得意嘅小手作喎。咁我哋會用好多唔同木嘅廢物啦。咁喺抌落垃圾桶之前咧，咁我哋原來咧可以將佢諗一諗，加上創意咧，將一啲廢物咧重新俾佢一個新嘅生命。咁就可能平時發現好多自己整出嚟嘅垃圾咧，都可能要掉落去堆填區啊，就擔心可能堆填區都不勝負荷，所以諗緊就會唔會平時自己做嗰啲廢物有機會俾佢哋第二個生命，所以就參加咗呢個 workshop 啦。我細個就中意做唔同木工嘅活動啦，咁我見到賽馬會呢個樹木再造計劃咧，咁我俾我整下一個回力船啦，同一個木製一弦吉他咁樣，我覺得好有趣，所以想參與下。呢個回力船咧就用啲廢木頭，加上咧我哋參加者嘅創意咧，做咗20隻唔同好有自己個人特色嘅回力船喎。咁我整呢個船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想喺減破中發現一啲不平凡啦。我想透過啲中國傳統可能一啲木榫嘅方法咧，就可以令其中一支木就可以插喺中間，咁就加埋前面呢個夾仔咧，就可能俾一個啲乘客啦一個遮風擋雨嘅感覺。咁除咗回力船咧，我哋點少得有音樂啊？用一啲木頭啦，同埋用一啲廢管咧，做一個環保吉他。咁啊，參加者咧玩得開心之餘咧，仲有得學音樂喎。咁喺整木製吉他嘅過程咧，原來咧我哋係要帶一個罐咧，成為嗰個音箱啦。咁但係後尾咧，原來發現咧我哋係唔記得咗帶喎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即刻諗起咧，原來可能我哋好多時候咧有回收箱啦，喺啲回收箱裏面咧就揾到啲啱用嘅嘢喎，咁就成為咧我哋嗰個木製吉他嘅一個音箱啦。為呢一啲咧，可能我哋已經視為廢物嘅嘢咧，重新賦予一個意義啦。咁除咗呢樣之外啦，咁個導師都講咗好多用環保物料做咗好多唔同嘅玩具，咁啊例如一個機械人啦，木製機械人，一個木製嘅橡筋槍咁樣啦，都令我了解咗好多原來一啲再造嘅物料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玩具。而我最開心嘅遊戲就係一個弓箭啦。咁 surprise 就係佢一個弓箭唔係簡單咁攞橡筋箍喺一啲紙皮上面，而係佢係攞一啲可能泡膠盒上面我哋平時可以隔水嘅一啲環保物資，去透過佢哋一啲彈力啊拉力咁樣咧，去令一啲弓箭可以飛得出嚟。咁喺當中咧，真係有好多嘅學習啦，就係原來咧，我哋可以咧活用我哋生活中咧，發現平時我哋已經覺得係廢物嘅嘢咧，我哋可以重新咧賦予佢一個新嘅意義啦。